Hello， 大家，今日係我哋 AMA 嘅大日子。By the way，AMA 係代表 BU 嘅 Animation and Media Art， 然後每屆喺畢業嘅時候都會舉行一個 exhibition， 我哋會叫 Grad X。6月21號係我哋 Grad X 嘅開幕禮，而我就係做呢個 MC。話說大家見唔見到我手上拎住啲接棒呢？呢個係我哋 PR 準備嘅嘢。冇錯，我係 MC， 都係 PR。喺呢個畢業展，我哋每個同學都身兼多職。互動木梯，係大家而家都好多人啦，都辛苦啦。大家記得嚟支持我哋嘅 AMA，last AMA 22號去到6月22號去到7月1號。所以係咯，我哋可能要介紹呢個獎學金係乜嘢，然之後幫我哋係頒獎。好。咁唔係，佢會有分享㗎係咪？邊個？等翻呢個佢會唔會講？得唔得？但係我哋有個 zero 角燈飾。我覺得呢個哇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米蘭嗰啲 stand 去做嗰碌柱咯。我哋啱啱温單咗一次，我嘅 partner Nathan 佢而家喺度麻煩佢，因為我哋4個女人都冇一個識玩呢個蝴蝶結。呢個唔係講蝴蝶結，呢個係包裝嘅問題，我哋4個人都唔識，唉，大家都好辛苦。我而家又要落翻去1樓嗰處自己嘢。忙碌啊！而家我哋落去食飯啦，而家就落去攞飯，咩都未食啊！而家1點幾，咩都未食，即係飲咗幾啖水。我落咗飯去揾我的朋友食飯，好攰啊！哇，好長。哎呀！你食咗飯未啊？食緊啊？你食完一樓揾我。OK， 慢慢啦，拜拜。中意食飯。呢個咩字？啱啱食完飯，而家同個 friend 落去 stand by。哎呀。OK。包豬嘅感覺，有啲唔係嗰種。放呢度啱啱。Hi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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算大展宏图，大事。下一個鐘我哋嘅親手提筆出。X 嘅開幕禮就要開始啦。而家係2點40分，而家我哋 ready 好啦，準備落去主持 Hi。俾大家睇下我嘅 POV。Hi。Hi。
想拍照。Lately, I'll buy it for you. But play gently, okay? Okay, got it. Mom, what should I do? You're being so rough. Just quietly put this bear on the back. 辛苦晒。呢度係600本人手整理嘅 booklet， 大家得閒就快啲嚟睇下啦。Let's go PR team head。一左一右。哇！我覺得右邊喎。我冇留意佢哋左定右咯，直接。我哋而家到咗又一城啦，行到之後準備去食 Simply Life， 作我哋今日最後嘅甜點。